校由冇到有，由唔完善到完善，由比較落後至到而家一個叫現代化。雖然我哋學校嘅地方唔係大，但係可以咁講，麻雀雖小，五臟俱全。69週年校慶啦，喺呢度代表學校向歷任嘅校長，我哋現任或者退休嘅老師，我哋嘅校友，我哋而家在讀嘅每一位同學，致以衷心嘅感謝啦。更加重要嘅啦，就係桃李芬芳啦我哋嘅校歌鳳凰樹下啊嘛，咁希望見到我哋嘅每一位幼苗能夠茁壯成長，將來學有所長，為自己、為社會作出更大嘅貢獻。Feliz aniversario para Escola Chai Chitai. Happy birthday to Chai Chitai School. 蔡龙子弟學校69週年生日快樂！祝蔡龍子弟學校69週年校慶快樂！祝蔡龍子弟學校